大家好，黃母娘娘駕到，今日請到阿張小姐嚟接受訪問啦。係咁啊，而家幾好有現場訪問。係啦，咁啊多謝 Win 姐啦，咁啊有機會又上嚟同大家講故仔。咁我講咗我家姐嗰件事先啦。好。咁啦，佢事緣咧，佢2022年到啦，佢有個同事兼好朋友啦，咁就過咗身走咗。咁跟住因為我家姐同佢好 friend 㗎，咁我就周不時咧就成日都聽見我家姐同我講，佢話佢又夢見佢又再夢見佢呢個同事，佢久不久咧又話尋晚又發夢見佢啦。咁啊持續咗2年㗎，都2年時間。咁佢同我講嘅時候，我就成日都覺得話係咪因為佢同佢太 friend，所以佢成日掛住佢咧？咁啊成日叫佢放低啦，唔好諗咁多，人都走咗咯，咁嗰啲啦。咁點知咧去到2024年啦，都2年後啦。咁佢終於佢嗰次講嗰個夢咧，我都覺得咦因為佢話佢喺夢裡面咧，佢呢一個好朋友啦，咁就同佢講嘢啦。佢話我即係佢揾唔到其他人，淨係揾到佢。咦咁，因為我哋跟得你多啊嘛，就覺得呢句説話，咦係咪有啲暗示咧？咁跟住我就同佢講，咦咁可能有啲嘢喎，咁不如你問下 Win 姐啦。咁跟住即係唔 check 唔知，一 check 嘅時候咧，你就話喂，佢唔響地府揾唔到佢喎，唔響陰間揾唔到佢喎。原來咧佢就佢仲響陽間嚇。跟住當我聽到時候嚇，點解仲響陽間啊？原來佢響陽間俾一個大佬夾住咗，做僆。咁然後咧仲要佢去做衰嘢。咁咧原來點解我家姐會成日夢見佢呢個好朋友咧？咁呢個好朋友咧，原來就用腦電波揾我家姐去求救。咁好啦，咁跟住問咗你之後，咁跟住點處理咧？就係都係要揾佢屋企人啦。咁就去要響地藏王菩薩嗰度求5個聖杯。咁因為我家姐同佢 friend 啫，但係同佢屋企人唔熟啦。咁但係諗辦法點樣可以揾到佢先生啦。跟住都過咗好耐，咁家姐一路諗辦法。但係跟住都過咗成5個月之後，佢竟然喺一次喺街上面撞到一個佢哋大家共同嘅朋友啊。咁咧就揾到佢攞到佢先生個電話。跟住我即係一個好大嘅突破。跟住我家姐即係唔係好熟啊？你又點樣可以無啦啦同人講，人哋又信啫？喂，佢唔響，佢要求射啊！即係人哋好難信噶嘛。咁跟住後尾就佢又同我喺度商量啦，大家都度下點樣同佢講啦。咁跟住抓符好嗰段文啦，鼓起勇氣啦。咁跟住就send 俾佢呢個好朋友個老公啦。咁好得意，咁就喺呢個聯絡期間咧，先知道原來佢哋2個已經離咗婚嘞喎。咁跟住即係好愕然啦。即係其實因為如果佢已經離咗婚，咁佢先生可以唔理佢噶嘛，由佢噶嘛。咁但係又好彩啦，咁佢先生又相信嘅，咁就咁又即係可能有啲嘢又安排好咯。咁啱啱阿 Win 姐你個道場又開啦，咁佢咧就可以直接上嚟呢度喺阿地藏王菩薩面前求5個聖杯。咁求咗一陣啦，可能10幾分鐘之後到啦，咁就開始一次過求到5個聖杯啊。咁就可以幫佢去投胎啦。我仲記得佢呢個好朋友一上到嚟，俾阿蕭公子一捉咗上嚟嘅時候，就問佢有冇嘢講啊？即係心裏面，即係佢就話淨係講拜拜2個字。佢話嚇，就同你講拜拜咁喎。佢話係拜拜咁啊。跟住
就又話咁你有咩同你好朋友講啊？即係同我家姐講唔該晒咁樣咯，定係唔知話多謝晒咁啦。咁少咁即係可想而知，即係我當時我自己心裏面諗佢即係喺下邊即係一定係即係都折磨得幾辛苦啊！即係諗住滾水淥腳要走啊咁啊！咁好啦，咁啊順利幫佢投個胎啦咁啊！咁但係即係幫佢做完頭胎之後咧，我家姐之後都發夢見過佢嘅。咁啊原來又問過你啦，即係原來係真係有機會佢等緊投胎，然之後佢又可以去再揾一揾我家姐。咁啊跟住原來佢哋喺夢裡面啊好開心啦，同翻成班朋友咁去食飯。咁其實咧，實在就係原來佢哋本身嗰班朋友咧，都響一個星期後約咗一齊食飯嘅。咁我覺得都幾好啦，即係都叫幫咗佢啦。即係只不過係呢2年裡面不斷咁樣揾我家姐，我家姐 feel 唔到啫。係啊，因為我哋嗰啲即係諗住係發夢啊，夢境嚟嘅啫。都比較遲鈍嘅我哋。咁係啦，咁而家最近就唔聽嘅，我家姐話再發夢見佢啦。咁啊都多謝晒你哋啦，因為呢個朋友我都識嘅，都唔係好熟嘅啫。咁啊講完佢哋，咁就輪到我自己啦。咁你請咗觀音喎？係啦，請咗觀音喎，咁啊安樂晒啦，咁跟住咧好得意嘅，我好似係舊年定前年啦，唔記得啦。咁我發覺我老公哇做乜嘢咁黑仔嘅咧？佢好多嘢㗎。佢首先第一樣咧，有日見佢喺屋企咧，好似心事重重啊，攞住個電話啊，好煩好多嘢咁。我話你做咩啊？個電話無啦啦 short 咗喎，斬下，整極都唔得。我話咁你咪嗱聲落街買個咯。咁好啦，咁跟住佢真係落去買個。但係佢買完翻上嚟之後咧，舊嗰個電話，因為佢要 send 啲資料啊嘛，send 翻資料去舊個電話度。舊嗰個電話跟住佢又冇事喎，即係佢原本講斬下咁，跟住又冇事啦。咁啊，即係咁算啦，都買咗咯，咁神神地唔出奇啦。咁我過完呢件事之後，咁跟住佢都有幾件事㗎。咁跟住佢因為佢又要去政府診所嗰度抽血。咁跟住佢翻嚟又同我講喎，佢話：哇，今日嗰個姑娘唔掂啊！佢幫我抽血之後咧，整我個手瘀晒，仲要止唔到血喎。唔係啩？咁誇張？佢話係啊，10幾分鐘止唔到血。問個姑娘有咩幫到我？佢話冇喎。呆咗即刻。係啦，咁跟住點啊？咪焗住，淨係可能好似俾塊膠布佢咁咯。咁係咪自己坐喺度撳好耐啦？咁跟住佢仲好笑，有一次咧就係我最記得㗎啦，中秋嗰日正日，我哋就翻奶奶屋企做節啦咁啊。咁跟住佢突然之間又係覺得佢唔妥喎，問佢咩事啦。佢話好似近到雞骨，我話嚇唔係嘛咁喎。咁跟住去睇醫生啦，咁就嗱聲落去啦，趁因為嗰6點幾啫，趁診所未閂。咁但係跟住諗下，咦唔係喎，嗰日中秋正日係人都放假啦咁啊，同佢左撲右撲，餐飯都未食完，咁就同佢走去揾醫生。咁跟住後嚟都去咗私家醫院嗰個急症啊。咁點知去到咧，佢就話對唔住喎，你近骨呢啲唔得㗎喎，我哋冇嗰個鉗幫你哋鉗啊。你一定要去急症室㗎。咁好啦，又去到急症室。咁嗰日又有好彩，又唔好彩，即係咁嘅大時大節要走去急症室。好彩嘅就係大時大節咧，個急症室竟然冇乜人。咁就都排得好快。咁1個鐘到，咁就都到去睇㗎啦。咁啊點知但係又諗住近骨好小事啫嘛。咁啊醫生咪又係撐開佢個喉嚨，諗住鉗翻出嚟咯。但係點知撐開個喉嚨咧，醫生話睇唔到喎。即係好睇唔到咁喎。咁跟住就話仲要話佢要喂，你要留醫喎。近骨啫喎都要留醫咁喎。咁跟住咁啊要上房啦，即係都諗咗好耐嘅。原來要去留醫嘅原因咧，就係話因為如果係平日咧，就係叫你走，然後約你第二日翻嚟日間診所就再去照啊各樣嘅。咁但係因為係假期啊嘛，咁啊所以要你留醫，咁啊睇下上面有冇手術室，一有手術室咪拱你入去照咯咁啊。
咁好啦，咁跟住我老公好唔願意之下，被逼留院啦咁啊。咁跟住真係啦，夜晚12點幾咧就有位啦，手術室有位，即刻擁佢去照，但係竟然又係乜都照唔到嘅。咁好啦，咁跟住可能就話可能你自己頭先扣喉扣咗出嚟唔頂，咁啊或者可能已經吞咗落肚唔頂咁啦。咁總之就係跟住又係淨係白住院日，咁就出院咯喎。嚇！我仲揾個邊姐你㗎嗰陣時，我話邊姐我老公近骨喎，你有冇得料啊？跟住佢話我話呢啲物理啊，呢啲物理上嘅嘢好似唔得㗎喎，咁啊，但係你都有幫佢料嘅，我話咁都料到個，希望個醫生幫到佢啦，咁啊最後咁啊出咗院啦，咁啊第二日冇事啦，咁如是者跟住就都係覺得唔妥，跟住你係話再 check 一 check 咧，我後尾係有揾你幫佢 check 嘅，原來佢話佢有瘟神。我話嚇咁怪唔知得咁多嘢啦咁喎，我話咁點算啊？跟住你話，同你請咗個觀音噶嘛，咁啊個觀音5重天噶嘛，咁啊你叫我試下自己搞嚇，自己搞，咁點算咧？咁啊自己喺度諗辦法啦。我話死啦，我老公唔信嘅喎，咁點算咧？咁啊已經知道有瘟神啦，咁啊跟住我後尾就喺度諗，我話觀音菩薩因為咁我老公咧唔係好信嘅，咁我就要諗辦法。有一日，因為我帶佢去做慈善，同埋帶佢同佢一齊食一日齋咁啊。因為我心裏面都諗，我淨係做到1日嘅啫，多一日我老公應該都唔食嘅個齋咁啊。跟住我又要諗，用邊一日落手咧？咁啊，因為仲未到啊嘛個日，即係仲我諗緊等佢生日嗰日啦咁啊。因為仲未到啊，佢生日仲有半個月到啦。咁跟住咧，已經知佢有瘟神，但係又未到佢生日呢段期間咧，都仲要再搞佢嘅。佢有次同佢，因為我知佢有瘟神啦，其實去到邊我都拖住佢噶啦，即係驚佢有事啊。又諗住個身上有道符啊，我拖住佢啊，諗住可能會好啲啦咁啊。終於咧都係有事，嗰次都已經係拖住佢冇放手噶啦。佢叉錯腳啊，叉錯咗，即係有啲一級嗰啲位都好高，都成半級樓梯咁高噶。咁跟住佢就哇真係咬正嗰個腳腕咧，腳眼嗰個位。咁佢好犀利，佢即刻企唔穩向前衝喎。我哋心諗做乜嘢拖住你都咁喎。咁跟住但係又好彩嘅，即係永遠又有啲好彩嘅就係話，咁跟住因為我哋行去食飯，咁又跟住因為我身邊仲有其他人啦，其他人就幫我頒咗支拐杖俾佢喎。我心諗哇咁好嘢，即刻頒咗支拐杖俾佢啦，咁啊俾佢夾住去。跟住因為我哋又去食飯嘅，咁一去到食肆訂嗰台啊嘛，咁又好彩，咁人哋嗰啲又好熱心話俾包冰你敷啦，咁啊即係好開心，咁佢即刻敷，咁跟住好快佢都冇腫噶啦都，咁然之後佢叫佢睇醫生，佢又話唔去啦，好小事啦，咁跟住佢仲唔知1個禮拜後佢仲去跑步添，咁威，真係好犀利啊！我真係佩服咗佢，勁咯。咁跟住即係佢心裏面仲喺度諗。幾快冇事咁啊！真係好勁啊咁啦，跟住我心諗你唔知啫，你撞到瘟神嚟咁。咁但係跟住好啦，終於咧就到佢生日嘅日子，咁啊去氹佢啦。我話喂，你今日生日喎，帶你去捐錢啦咁啊。咁啊帶咗去2個地方捐錢嘅。咁咁捐完錢，我話喂，今日你生日，不如一齊食一日齋啦咁啊。咁跟住好啦，我陪佢食，仲要話我陪你一齊食咁啊，咁佢又肯嘅，佢又肯食齋咁啊，不過1日咁多啦。咁我食完之後，咁啊夜晚就即刻話俾你聽啦，報下 Win 姐，你叫我做嗰啲食齋啊捐錢我搞掂啦，你可唔可以幫我睇下個瘟神喺咪度啊？咁跟住佢話你話走咗啦，哇好開心啊！嗰一下真係開心到我記得我有流眼水嘅，即係又多謝觀音菩薩啦，即係多謝晒你啦，即係。咁啊點解好開心喎？咁跟住如是者，我記得跟住仲有一單就係我個細仔啦，輪到我個細仔就有日喺屋企整嘢食，無啦啦咧就跣手啊！咁俾嗰啲熱水成碟餸就跌翻落個鑊裡面，然後個鑊咧就好似海嘯咁樣，成鑊水咧咁彈出嚟淋咗落我個仔嘅大髀度，咁跟住仲要去急症嘅又係。
即係好都幾大鑊啦。咁當時心裏面諗點解咁樣嘅？屋企又有蒲晒，咁又拉晒龍氣，點解佢都仲會咁㗎？咁啊，因為我哋梗係會胡思亂想啦。咁啊，咁跟住又問你啦，我 Win 姐好大鑊喎，咩2級燒傷啊、燙傷咁嗰啲啊，甩晒皮咁。咁跟住你check 話，喂，你個仔有嚿雲遮住咗喎。我話嚇，咁點啊？咁啊，我哋試下自己同觀音菩薩搞啊！你請咗個觀音菩薩噶嘛，五重天啊嘛，咁啊嚇，咁跟住我又咁去諗一諗，又用翻個招，帶佢去叫佢捐錢，然後又叫佢食齋，咁又係心裏面又係咁諗啦，咁但係又係要諗下點樣落手啦，咁啊，咁於是咁佢嗰1個星期裡面啊，不停要去洗傷口啦。又要去日日都去啊，咁又翻唔到學啦，紮住隻腳趌下趌下咁喺個大髀度。咁跟住後尾，但係咧佢又好得好快喎。我問佢話：你痛唔痛啊？佢話唔痛喎。我話但係我個心又好痛，即係你睇住佢啲皮哇大咁甩落嚟。咁跟住後尾即係心裏面就喺度。跟住後尾，即係當佢1個禮拜後已經話姑娘話唔使翻去咯喎，咁好似好好咯喎。咁跟住我梗係又出啦！我話：喂，你好得咁快，都好彩喎。咁不如去做翻善事啦，都算好彩啦。去捐錢同埋去我哋一日食一日齋咁樣啦。我可能都有觀音菩薩幫你嘅咁啊。咁好彩咁佢又信啦。咁啊又係氹下咁叫佢去啦。因為佢又係唔係好信呢啲噶嘛，同爸爸一樣。咁啊，如是者跟住又問你咯喎，我話 Win 姐阿仔又捐咗錢食咗齋啦，嚿雲喺邊度啊？咁啊，你又冇咗咯喎，咁真係好開心嘅，即係嗰一下自己搞掂，唔使煩。自己搞掂，好開心，即係話仲要食一日齋，一日就搞掂，即係又好感激你哋，又好感激觀音菩薩，多謝你咁幫我啦。咁啊，如是者咁我哋又平安度過咗好長嘅時間。咁跟住到最近啦，見個大仔工作好似麻麻地，佢自己做少少生意又好似唔係好得咁喎。咁啊，跟住喺度左諗右諗，好似都諗唔到有咩幫到佢咁。咁有一日突然之間就諗啊，唔係喎，阿 Win 姐好似都可以做嗰個流動風水喎，但係因為我太耐唔記得，咁我又問你啦。哇！Win 姐你做唔做流動風水啊？你話做啊，不過你做乜咁問啊？即係可能你當其時心裏面你屋企咪拉咗龍氣咯咁。咁跟住我話唔係啊，阿仔啲生意麻麻地，咁啊想睇下係咪可以做個流動風水好啲啦咁啊。咁其實之前咧都經已咧，因為叫佢揾你，佢阿大仔本身有道符嘅。咁因為咧佢曾經話個利是封好似濕濕地，咁我哋又開咗諗住換我個利是封，咁跟住咧就原來你咧就冇咗功效。係啦，咁跟住點原來話喂你哋唔可以自己開嘅喎嚇咁啊，咁跟住咪又叫個大仔啦，之前已經叫個大仔喂你好好揾阿 Win 姐換個道符咯喎，咁啊一路我都唔湯唔水咁樣，又踢極都唔喐，咁跟住後尾同佢講啦，即係問咗可以做流動風水之後。喂，我同你問咗件咁樣嘅事，不過你都係要揾 Win 姐去換個道符，跟住佢咧就即刻反應好快啦，係咩咁喎？即係今次可能話我幫到你啊，屋企即係你一出街咩好嘢都收晒啊，咁啊希望可以幫到你啲生意啊，咁佢就即刻好似開咗個推保咁，1個禮拜後即刻揾你，係啦，即係俾佢激死嘅，所以都。咁但係跟住咧，呢個我未話俾你聽。當佢咧做完同佢整咗嗰個流動風水之後咧，佢冇幾耐咧，即係幾日之後就，即係雖然你話都可能1個月後先見效啊，係咪？係。咁但係跟住佢都過幾日，跟住話：阿媽，我今日去 part time，我話做乜嘢啊？冇啊，有個人佢突然之間佢話做唔到個 part time，跟住所以咧咪叫咗我去頂咯。跟住我心諗話：咦唔係喎，好似已經有啲效咯喎。咁跟住咧。又話禮拜日唔得閒，我做咩？我要翻去studio 準備啲嘢啊，咁啊又有 job 接啊。我話咦，仲唔係咁喎？咁跟住連續呢幾個禮拜都係咁啊，星期六、星期日都唔得閒。咁我即係呢個我未話俾你聽，我未報喜俾你啊，所以就係啦。咁啊即係咁跟住我自己心知就算啦，我費事又喺個仔面前講。係啦，咁。
即係都戥佢開心啦，戥佢開心，係啦，冇錯。咁啊叫我話記得你第日請翻阿 Win 姐食飯啊嚇，咁啊即係幫咗你咁多咁啊。咁跟住到個細仔都有段故嘅。咁我話我個細仔不嬲都同阿爸一樣，唔係好信呢啲噶嘛。咁啊，但係因為我個細仔咧，佢最近呢年紀咧就最深響呢個考古啊文物嗰方面喎。咁啊，因為我心諗，佢有一次咧好好笑嘅，佢突然之間攞盒嘢翻嚟，佢話：喂阿媽，我攞啲文物翻嚟，哇！因為我心裏面打個突，呢啲咁古舊嘅嘢你攞翻嚟屋企，即係我心裏面已經怯怯地㗎啦，大佬唔知有冇嘢啊嘛，咁啊，咁於是乎有一次咧，就趁佢唔喺屋企，就打開佢嗰盒嘢，就影張相俾你睇啦，邊姐。我話邊姐啊，呢度有冇嘢啊？我見佢嗰度嗰啲有啲寫住有明朝啊，有宋朝啊，大佬好驚喎，有冇嘢喺裡面啊？咁啊，咁跟住你話即係你話好在冇，你話可能因為佢係碎片啊，咁啊冇啦，碎係啦，咁我就即係冇咁驚啦，咁啊，咁但係我心裡面都有啲唔安樂噶嘛，因為佢一話去考古之後，佢會成日接觸到啲咁樣咁古舊嘅嘢啦，跟住冇幾耐，隔咗一陣，佢就話：哇，阿媽，我去邊度考古，個心又嚟一嚟又去啲咧，即係冇乜人氣嘅地方去考古，咁即係驚佢舐嘢啊嘛，佢身上又冇符喎，咁跟住後尾我又諗辦法，我話阿仔啊，我咧就唔阻住你考古嘅，你中意啊嘛，咁但係咧，你為咗我安心起見。咁你不如都好似阿哥哥咁去揾阿 Win 姐代到符喺身啦咁啊！咁跟住佢即係可能大家互相平衡，好啦，你又唔阻住我去考古，咁我又去攞到符啦咁喎。咁跟住後尾好啦，咁啊嗰日終於佢上咗嚟到場，阿 Win 姐你又幫佢要，因為又唔可以阿哥哥代佢攞嘅喎，佢一定要親自親自上嚟，係啦，現場上嚟又要原來要同佢撩過先可以開到符，咁啊好在又係同佢一撩先知咧，原來阿仔話有心魔，咁跟住同埋都有啲架撐喺個身裡面㗎，我就淨好似有鐵板喺膊頭㗎，跟住好似背脊嗰條脊骨嗰度又有口螺絲㗎。咁跟住其實都啱啊，兩樣嘢都吻合嘅就係，因為我個仔咧成日都有啲成日都寒背都犀利嘅。咁嗰個你話佢有口螺絲嗰個位咧，就係佢寒背寒得最犀利嗰個位。咁你話鐵板咧都啱嘅，因為佢個膊頭又係成日咁樣墜咗落嚟嘅。咁跟住後嚟你都問佢啦，喂，你身體上呢啲唔好嘅嘢，你要唔要啊？咁啊。咁佢可能阿仔唔係好明啦，咁啊又唔識答你，跟住我話咁呢啲唔好嘅嘢，咁梗係唔要啦咁啊，咁跟住我唔要咯，即係阿仔，即係阿仔有啲灰喎，唔要咯，因為佢唔信啊嘛，咁唔好理佢啦，咁總之最後咧佢都阿 Win 姐你又幫佢撩咗，咁跟住又幫佢你因為清咗嗰個螺絲同鐵板之後咧。佢好啲啊，佢冇咁緊啊，係見鬆咗㗎。咁係啦，但係你都話要幫佢要最好同佢正骨或者揾個脊醫幫佢睇翻，咁啊再處理翻。即係我最開心就係聽見你講嗰句，喂佢仲有得救㗎喎！即係我聽到呢句我好開心。哇，20幾歲都仲有得救啊！呢條腰咁啊，咁但係又係要同阿少爺睇下點樣安排好，同佢去搞咁啊！咁所以呢個等佢日後佢而家忙緊啦，讀書，等佢遲啲假期同佢搞咯。咁就咁啊好啊！搞完我兩個仔啊，咁我安樂晒。咁啊我屋企啊已經拉咁啊，最安樂就係因為每年都有揾你拉龍氣，因為咧今年咧你都話今年龍氣都好唔係嗰個煞都好犀利，所以咧都係拉龍氣咧都仲係要有2塊鏡頂住咁啦。咁跟住咁冇問題啦，咁啊好安心啦。咁跟住咁啊你哋而家有道場，咁又有得上堂，咁嚟跟你哋上啲又有可以學面相，又可以學玄學，唔係啊係打坐，咁同埋又可以學埋風水。咁就真係上堂開心啦，因為阿蕭公子講嘢又鬼馬風趣，
咁同埋我都覺得上嚟打坐之後好好多㗎，我都覺得我自己冇咁亂諗嘢，定咗啲㗎都個人。個人心情咧，係啦，係定咗啲啊，咁開心梗係好開心，即係好開心嘅，即係每個星期好期待，哇上堂啊，落堂嗰陣時又好唔捨得，我下個禮拜先再見咁啊，即係等咁耐咁啊，即係個心裡面就個心舒服咗好多㗎，即係同埋又你早幾次掟咗一個 post 出嚟就係你兩手空空，為何心事重重？即係我覺得呢個又好正嘅喎，因為好似今朝咁我 cap 低咗圖，將嗰段文字擺咗喺個手機做桌面。我今朝咧自己咧突然之間有啲 upset， 有少少覺得好似有啲唔開心，跟住突然之間就諗起嗰段文字，嗰段文字就係話咩喜也好，悲也好。無非不是都在夢中，即係跟住突然之間諗起呢句説話，係喎，咁我仲使乜咁唔開心啫？無端端咁我就算我係發緊夢都好啦，咁我都係希望發個開心嘅夢啦，冇理由發個唔開心嘅夢㗎嘛。做人就係要開心啊嘛。係啦，咁即係其實其實學到好多嘢咯，真係好開心嘅。上堂都學到嘢係嘛？上堂更加學到嘢啦！我冇諗過嗰啲咩面上風水，我冇諗過我會明嘅。即係以前就算去書局想打開本風水啊玄學書睇下，睇唔夠兩行已經頭暈黑眼瞓冚埋。我冇諗過我嚟上堂之後我係會明㗎，即係明咗之後，其實跟住就諗，其實似乎又好似不外乎都係一個公式啦咁啊。咁你明咗個公式之後，咁其實又唔係好難啫喎。即係又好似俾你哋教曉咗之後又明啦。即係可能八卦裡面嗰啲字都唔識讀嘅，俾你哋教咗之後又明喎。啲東南西北方向即係邊幾個卦咁，即係學到好多嘢，真係。最緊要開心，學得開心。開心一定開心，開心就一定開心。即係唔係開心可以形容，即係同埋自己又得到學到嘢嗰下，真係好寶貴。因為冇諗過自己，即係覺得自己都唔係好醒。精髓嚟㗎嘛，因為係阿蕭公子嘅精髓。精髓真係精髓，即係你仲要明，我哋唔明又可以問翻你，因為有陣時喺出邊上堂，未必老師睬你㗎嘛，講完就算㗎啦咁啊，即係所以。真係好彩識到你哋，即係雖然我成日口裏面淨係講龍哥，即係其實我係如果我唔係識到龍哥，我唔會識到你哋同蕭公子咯。即係而家即係好開心嘅，真係就係個好感恩咯，冇錯。多謝你，多謝你，多謝你分享，多謝你同蕭公子，多謝晒。我哋又夠鐘啦，拜拜，拜拜。